OK， 去片。首先咧，我哋要輸入呢個地址。呢個 navigation， 咁去啦就輸入地址。OK， 咁而家準備咧，就由我車房開始。咁首先咧，呢個叫撳呢個掣 Start Self Driving。咁咧開住個燈，咁我嘅手咧就係需要掂個軚盤嘅，腳咧我就擺喺個油門附近。咁但係咧我就係冇 action 嘅，即係冇踩個油門嘅。咁啊天氣今日咧就〜而家就唔算太差嘅，不過路面係有雪嘅。咁咧就開始由我屋企嘅車房出，咁啊去我翻上堂嘅地方。車程大概係35至40分鐘啦。咁佢係自己行嘅，我手就係冇掂個軚盤嘅。咁都幾滑嘅個路面，咁嗱佢都好小心嘅，咁希望安全咧。咁因為我都係今年先開始用呢個自動駕駛，咁咧就係當我4月嗰時開始，但係嗰時冇乜雪，咁呢個時候咧就比較多雪啦，咁想試下一個比較。又唔係太差，都叫做滑嘅路面，試一試佢個自動駕駛，睇下究竟佢安唔安全。咁我都係alert嘅，一路而家自己行。咁佢有初或者介紹下，佢有5個模式嘅，一就係叫 Swift 好嘅，咁咧就係最 beginner 嘅，行得好慢。第二個 Chill， 第三嘅 level 咧就係 Standard， 而家我用緊嘅，即係標準。第四咧就係 Hurry， 即係佢要快啲嘅，會可能會好多時都 speeding。咁另外叫 Mad， 即係瘋狂駕駛咧。瘋狂駕駛唔係代表佢亂咁嚟，即係佢係轉線多啲。即係爬頭啊多啲咁上下嘢啦。咁而家我用個 standard， 嗱佢每一個 sign 都停唔夠時間嘅，咁佢慢慢行出去咧，睇清楚先出嘅。OK， 有少少覺得佢係。少少咧就，但係都唔滑嘅，但係都冇嘅 OK 嘅。咁佢就開得好鬼快，有時要控制下個車速。咁呢個 button 咧就係控制個車速嘅呢個 button， 拉上拉落。如果唔嫌佢慢咧，就拱上去，咁就跳落。下一個 driving 嘅模式嚟 hurry， 如果你覺得佢快咧，就拉翻個邊，因為個咪嗰個 speed limit 咧係自動 detect 嘅，自動轉嘅。咁呢個速度啦，最緊要留意呢個速度，即係有時要自己控制翻個速度，唔好俾佢超速。咁我咧。咁佢而家最新呢個 version 咧，係會學習我個駕駛嘅習慣。咁我而家習慣咗咧，就係佢一超速咧，我就控制住佢俾嗰個 speed limit 係最多係超10公里。咁所以咧，佢基本上都係跟住嘅。
都識得睇到嗰啲工程車會避嘅 ，OK 嘅。咁轉彎咧都好慢嘅。咁雖然係路面都係一層雪，但係佢都係 up to 而家都係小心嘅。呢度就限速60，因為今日係啲地面比較滑，有陣雪，所以我諗佢都係小心嘅。呢度係50零，都唔會超過60。咁平時咧佢係限60幾嘅。我有時咧就挨低少少啲，即係挨低少少舒服啲，腰冇咁攰。但係我腳咧，我都係有時啱啱初喺雪地揸車，雪地嘅自動駕駛，我隻腳同我手都係 ready， 咁咧就咁我腳咧就會挨有附近 in case 有咩 emergency 我都可以 take over， 但係我試過，但係一到而家都係冇乜大問題。咁但係佢有一個喺呢啲咁比較上唔係咁晴朗嘅天氣咧，佢有一個問題，有時落雪啦、落雨啊，咁佢全部靠咧暫時照我所知咧就5至6個 camera， 咁但係佢話有8個，咁我睇到就4個啦、5個啦。嗱呢度咧唔知有1定2個啦，咁前邊有一個，後邊一個，左邊另一個，右邊一個。咁當嗰啲 dirt 啊、嗰啲泥啊、嗰啲水啊咁樣遮咗佢嗰個 camera 咧，咁佢咧就唔揸㗎啦，佢唔行嘅，咁你就交翻俾個司機揸翻嘅。咁所以咧，我每次開車前，即係呢啲環境開車前，我就先抹咗嗱，呢個唔使嘅，呢個用水潑就得㗎啦。咁前後4個 camera 咧，咁我就會開車前咧，咁我就會抹一次嘅，抹乾淨佢先至開車，或者落車嗰陣時抹一次，咁保持佢個 vision 即係清晰咧，咁佢就行得暢順啲。如果唔係咧，佢一污糟嘢遮咗個鏡頭咧，佢就唔揸㗎，佢就會要我揸翻車，要個司機揸翻，佢會停咗個自動駕駛嘅自己。車速而家都係安全嘅。而家就比較大風，但係冇落雪嘅。
個路面都唔係太多積雪 ，OK。而家佢都係 limit 係60，但係佢都行50度。嗰啲線都好清楚，我唔知點解佢都畫出嚟好清楚，但係路面咧睇啊，好似即係唔係太清楚啦，但係佢都 show 到出嚟好清楚，啲 lane marking 嗰啲都好清楚。咁呢個就 blind spot 嗰個 camera 係左邊門嗰個 blind spot 嘅 camera。即係我覺得佢安全嘅地方就係佢睇得好遠，佢好遠就睇到個紅綠燈，佢一早就減速，見到紅燈，所以 OK， 即係比一般人，如果你個眼水或者眼力唔夠咧，咁佢係呢方面係好優勝，佢睇得好遠。右邊嘅 blind spot。咧佢大家呢個係喺我習慣嘅，咁佢而家跳70，好似咁我一般我習慣就唔會超過10公里，咁佢都 keep 得到。
再快，因為我習慣咗係唔會超過個 limit 10公里，咁佢都係 within 呢個 range， 即係跟翻我個駕駛值。同埋呢個天氣即係可能麻麻地啦，咁佢就更加係慢嗰啲，安全啲，更加安全。去到78咧，佢就唔再上。咁一陣間會行404落去，好 patient。唔會啲人哋快佢又快 ，keep 住個速度差唔多。就算佢對面好殘眼咧，咁我覺得殘眼啦，咁但係應該佢嘅車就唔覺得殘眼，佢應該 OK 啦，好暢順。佢有好處就睇得好遠，後路燈一早見到就慢慢收埋嘅車。
準備落 highway， 咁應該大家都知啊，佢嗰條入 highway 嗰個路咧就啲彎好急嘅，即係留意下啦。前面有啲慢車，所以速度都唔快，咁都 OK。都好暢順嘅，轉呢個彎，準備出 highway。都睇得好通，安全佢就出。而家行緊入緊去404，咁應該咧佢個 routing 咧就去到 Steele 先至轉嘅。正落到去 Steele，佢永遠都係保持一個安全距離，就唔會跟到好貼。過線都好暢順。佢一路都行81度，即係大概唔會超得大嘅。嗰啲 highway 咧行81度 OK 啦，都係安全。相信佢係計算到前後左右啲車嘅速度，然後去決定幾時過線，過唔過線，跟唔跟到前面嘅車，即係個電腦就會，我相信佢係會計算呢樣嘢。擋風玻璃如果蒙咧，因為佢呢度有個鏡頭，咁
咁通常咧就佢就唔係好識開水盤，咁通常就 manual 咁啊撥清佢咯。如果唔係咧，佢呢個鏡頭用咗咧，佢又唔行，即係唔會自己揸，佢要我揸翻。我而家用緊係嗰個 standard 嗰個 driving mode，咁咧大概佢都係超10公里左右。咁如果我想佢快啲趕時間咧，我就碌上去，碌呢個 button，screw up 嘅咧就 scroll up 嘅咧，咁就有個 hurry， 一個 hurry 嘅駕駛模式咧，咁佢就會快啲，可能超20公里咁上下啦。咁但係我而家唔趕時間，我有得㗎。計算到前面嘅車係慢嘅，咁佢就走出嚟，諗住過呢架車，但係佢又突然加速咁樣，新咗預算，咁所以佢又翻過去。因為我哋要喺 Still 嗰度出。到嚟南邊咧，路面情況好好多，應該冇乜大問題。佢自己就有時自己噴啲水清潔，因為呢個鏡頭如果蒙咗咧，佢又揸㗎啦，即係佢唔行嘅，咁咪俾翻我，要我控制翻個車。咁所以久唔久佢又會擠啲水出嚟洗乾淨。
洗乾淨啊，擋風玻璃。咁呢個鏡頭變咗會清化，唔會遮咗個視線。呢個係 blind spot 嘅 camera。呢盞燈會比較耐啲，可能兩盞燈時間先至過到咯。第一次應該係唔夠時間過。佢自己行，冇踩個油門。而家路面情況啊，相當唔錯嘅。咁我用咗自動駕駛、全自動駕駛大概9個月到啦。咁我對佢好有信心，所以有時我隻腳都唔會擺喺個 brake 同埋油門嗰度。咁我就即係有時 relax 啊 ，OK， 咁佢左轉。Woodbine 由 Still 轉入 Woodbine 北上，咁去到
John 嚟左轉嘅。差唔多到 John， 咁佢會喺 John 左轉。咁佢都好守規矩嘅，啲雙黃線嗰啲、雙實線嗰啲佢唔會過。等到呢啲dot line 啲白線咁啊過，咁啊準備入左轉嘅 lane。準備轉入去目的地，咁我 set 咗咧，佢係去 parking lot 嘅。咁因為我之前經常嚟呢度咧，個 parking lot 咧，咁我泊咗響個即係個 destination 嗰個 parking 嗰個位置，咁佢係記得嘅。咁佢咧就會泊翻喺我經常泊嗰附近嗰幾個 parking 嘅。咁應該咧佢會自己揾位泊車嘅。咁因為咁大個 parking lot 咧，佢好多時你第一次嚟咧，佢唔知泊邊度。咁你泊得幾次喺同一個位置咧，佢就記憶到嘅。我就通常都係泊喺前邊，咁咧佢就自己揾位，咁我由得佢揾啦，我唔理佢，等佢自己泊得唔滿意，我先再泊過咯。咁我有少少蠢嘅，頭先我咁近就泊走嚟呢度泊。嗱，咁佢多數都係 back in 嘅，好少 head in。好間中先會 head in。OK， 到咗啦，咁啊停低。